好，再講多次。咁啊，係啦。頭先問咗黃柏老師，究竟我點樣喺呢間公司度生存？咁因為呢一間公司咧，就係好似開善堂咁，佢又唔要求你做啲乜嘢，係啦。咁你又揾唔到啲咩去做，你又唔會知道。咁係咯，咁入邊就，所以對我嚟講咧，無力感非常之重，同埋老細都冇話特別畀啲咩 task 去做，咁所以調翻轉咁講，我會覺得好空虛，同埋唔知道個方向點。咁所以咧，入邊你好着重呢一樣嘢嘅話咧，你好着重呢個究竟有啲咩要做啊？點樣搞？點樣去令到自己進步咧？呢一個位其實喺呢間公司咧唔存在。如果你想進步嘅話，你一係就調其他公司；一係如果你想鬥份糧嘅話，繼續坐喺度咧，咁就繼續喺度，係啦。咁所以好簡單就係你睇下適唔適應到呢一度嘅環境咯。呢度就係冇嘢搞嘅。咁你會唔會繼續同自己嘅心裏邊對抗咧？係啦，就係咁。